喺上集標你有冇？我就講過呢個近把練習嘅方法。我希望今日接住呢段片話俾大家聽點為之個正確嘅方法。我哋訓練班一開始多數都會用呢個方法去教導一啲新嘅學生去做個基本嘅動作。我哋就基本動作係，因為我哋向前伸直同心啦，即係動作就係拉後放、拉後放、拉後放。好多時初期嘅學生做呢個動作，接標係會唔中波嘅，好似咁樣。好多時都有向上飛咗上20個位之類嘅，但係咁樣係唔緊要嘅。我哋初頭嘅一開波教你哋嘅方法都係諗住伸自己手啫。點樣可以令到支標中呢？其實非常之簡單，我慢慢做呢一 set 話俾大家聽先。再做多 set。你對唔對比到頭先錯誤示範同呢一段示範有咩分別呢？我哋主要係喺個放標時間度影響到啲標中唔中，就等於喺後邊一樣。好多時都因為放手時間錯誤，令到支標飛得唔夠靚，或者唔係伸向目標度，就導致好多時都失誤嘅。同埋好多新手都會喺近把呢個練習上面，例如做咗一啲好錯誤嘅行為，例如收力啦。推標啦，收力就好似咁樣嘅。雖然動作係核突少少，波都係會中，但去翻正常嘅掉標距離呢，呢個方法係唔可行嘅，所以係第一個錯誤示範。第二個錯誤示範就可能係推標啦。呢個動作又係喺近把前面做係冇問題嘅，但係到後邊好多時你會推標推到去咗第二個地方，所以唔可以用呢兩個方法去做。我哋要做翻一個基本嘅動作，就係對住目標拉後放，目標拉後放，目標拉後放。掉出去啲標係有力嘅，同埋按波嘅聲係清脆嘅。希望大家嚟緊多多練習。